起嘅話，慢慢嚟啊，慢慢嚟啊！左邊有個反車啊，左邊有個反車啊，係擺翻過到條鐵路，唔該晒。鎮定啲啊！5分鐘啊！暫時帶頭係阿蘇啊，二車係 Ivan 啊，三車係阿朱，四車係富榮，五車 Alex Chan 啊！哇，跌得好快啊！呢啲 number， 暫時頭車打出嚟啊！2、3、4係比較近啲嘅，哇！5、6、7啊都好黐得好埋啊！哇，忍手啲，哎呀一個飛天飛翻佢隔離先，隔離先。係暫時名次啊 ，Joe、Ivan、阿朱、富榮、Vincent、Alex、羅記、哥老中、壞蛋、糯米公司、陳仔，陳仔起步嗰陣時，電太入水咗埋個角度啊！好啊，頭車而家係阿 Jo 嘅顏色咧就係、高達咁嘅色嘅，係啊。多揾翻個頭車先，頭車啱啱過聲打線啊，啱啱過聲打線呢個係頭車啊。二車係 Ivan 係熒光藍啊，二車。咁啊，阿 Jo 比較舒服啲，有2秒嘅距離啊。而家跑咗分半鐘啫，仲分半鐘啫。老朱3車守住，富榮4，Alex Chan 5啊。咁啊，呢個係21點5 Brings 嘅賽事啊。咁啊 ，Control C 跳胎。哇！好厲害啊！基本上呢個賽例咧係限 KV 嘅啫，限 KV 你就直接話係可以用啲俗稱叫歐羅嚟嘅摩打㗎，即係譬如 Jet 啊、笨力啊呢一類型嘅摩打都可以用嘅。不過未必一定係大力就好㗎，因為大力嘅 F1 講就比較上難揸啲。咁啊，但係好在加 dry 佬啊，咁所以小心啊，豬！冇乜嘢，小心，忍走，因為好多嘢㗎。好，頭車阿蘇，二車 Ivan，三車變咗富榮啦，四車 Alex Chan，五車 Wilson，係阿朱。冷靜啲，過翻路啊！改變二車完全都係 Ivan， 三車富榮啊，四車 Wilson 啊，五車 Alex Chan，六車阿朱啊。其實阿朱同 Alex Chan 咧係同秒嘅，係爭8分秒㗎咋，所以幾爭係追到上去嘅。好啊，阿蘇呢個秒數真係好好啊 ，best lap 係10秒啊，係我都唔知點樣講。好啊！阿富榮一個反車之後咧，國意就跌咗落去第7啦，變咗老專彈翻上嚟3啦，所以有極心機喺度，OK 冇問題嘅。12仔嘅賽員可以準備啊！12仔嘅賽員可以準備啊！好，仲有大鐘時間仲有40秒，名次冇改變，Jo、Ivan、O-Ping、Wilson， 科技突然間上咗嚟第5啊 ，Alex Chan 跌到第6啊，3秒啫，2個係有得掹嘅，富榮可能有啲意外啊。哇！直路尾，哇！富榮嗰個頭車嚟嘅，好勁啊！跟住佢嘅節奏啊，應該冇起錯啊。OK，thank you。好啦，大鐘時間咗10秒啫。
直路，跌咗。好，大鐘時間夠啊，繼續跑。Ivan 完成，糯米完成 ，Alan Chan 完成，中資完成 ，OK 完成 ，Ivan 完成。爭個老鐘，全部。